我影晒你哋噶咯，你叫我影。我知你靚，所以咪影你咯。搶晒我鏡添啊！我真係唔該你喎。冚唪唥都係租啲嘅，入場貴。呢個窗口向北嘅呢個窗口，係咯，得咯，唉。唔係影嚟做乜？呢一間細房，呢個灰色呢個冇嘢睇嘅，啡色隔離嗰個雜物房，開俾人睇咧。跟住廁所。廚房後邊呢個係人哋間屋後邊。廁所我影下俾你睇喎，唉，真係冇鬼料啊！開燈。開燈嚟緊係咪啊？係啊。我哋唔好煮，一係等一陣煮啊！等一陣啦，而家啲煮咗唔。係咯，所以你有黐咗。嘟下睇下咪睇下咪聲咪，睇下聽到。老豆你裝佢咧，叫我影嘢。好啦，係咁多啦。